請問大師，自殺嘅人係前生造成呢，因為係今生嘅惡呢，所以有呢個報應呢？睇下佢年紀咯。如果呢個人自殺嘅人呢，或者佢係10幾歲嘅，有啲10幾歲嘅會自殺嘅都會有㗎。咁佢10幾歲佢冇乜點做過惡事啊？佢讀書啊，老豆冇養大，佢冇咩點做惡事啊？咁點解佢會自殺啊？大多數都係因為前生嘅罪業，因為佢今生冇咩特別嘅罪業啊嘛，冇咩特別嘅業力啊嘛。咁呢啲係前生所做嘅業力啦，所以你無謂為佢嚟憂傷，為佢嚟日直係流淚啊，或者係過分頹喪啊，或者自責啊。因為佢係，如果你係佢父母，你係佢親戚朋友，你係佢兄弟姊妹，你無需要話我冇挽救到我個仔、我個女，或者我弟弟、我哥哥，我冇盡我力量去挽救佢，都挽救唔到，因為佢係前生嘅罪業啊嘛。所以我咪喺五蘊裏邊講色受想行識嘅人，整個宇宙世界都係由色受想行識所組成㗎嘛。如果我哋從單個人嚟講啦，唔好講我哋宇宙咁大啦，我哋個人都係色受想行識啊嘛。色係咩呢？眼耳鼻舌身意個肉體咪色啦，物質咪色啦。受想行識就係精神嗰方面啦。肉體同埋身同心，身嗰方面梗係用物質組成啦，心肝脾肺腎啊、六根啊、眼耳鼻舌身啊，咁嗰啲咪係色咯。對住出邊嘅一切嘅事情，有物質嘅事情都係叫做色。唔係顏色嘅色，凡是係有物質嘅 material，which contain neutrons, molecules, protons, electrons, you name it， 所有呢啲係電子、核子、原子組成嘅每一粒物質。咁我哋都係 body cells 都係呢一類 atom 所組成㗎嘛，個物質啦。除咗物質，你知道仲有個精神世界嘅喎，受想行識就係你嘅精神世界啦。你嘅身體受到苦嘅時候，肉體上嘅痛苦可以傳達到你個腦裏邊，你感覺到痛苦。但係你嘅身體冇人加痛苦俾你，冇人打你，冇人吉你，冇人燒你，你嘅心都會痛苦嘅噃。可能個痛苦更甚喎。有陣時肉體嘅痛苦仲冇心嘅痛苦咁痛苦。點解啊？因為心嘅痛苦係受啊嘛，受想行識裏邊嘅受啦。咁呢個受係點解有心理嘅痛苦呢？通常心理嘅痛苦又會帶動身嘅痛苦嘅。咁點解有心嘅受有心嘅痛苦？因為呢個受呢係咩受啊？樂受，身體有樂受有苦受，有快樂同埋有痛苦。身體有快樂有痛苦㗎嘛？人哋用火燒你，用隻吉你咪苦咯。樂嘅時候你身心好舒暢啊，或者你喺 sauna bath 啊，你好 relax 啊，你漂浮嘅船喺個水泡度，喺個大海度遊，咁你咪好身心好舒暢咯。但係你嘅精神嗰方面咧，受想行識亦都會受到痛苦，就係心嘅痛苦啦。就係咩咧？憂喜同埋捨，個心會感覺到憂愁，或者個心裏面有喜樂。咁點解人嘅心裏邊嘅受有受到咁多痛苦嘅？受嘅痛苦就係因為你以前所做落嘅業力，而令到你今世所受嘅苦，抑或樂，抑或煩惱。你今世，所以你唔使睇相算命㗎。你話我想睇相算命啊，你唔使睇啦。你今世受嘅係咩？如果你今世嘅大富大貴，樣樣都好如意嘅，身體又好好嘅，當然就冇可能全部如意㗎。你如意嘅事好多，不如意嘅事好少嘅。你多數都係快樂嘅，或者你好富有啊，你屋企都叫做幾好嘅，即係唔會有好多煩惱嘅。咁啊過咗呢一生啦，咁你前世所做嘅係善業多啊。咁你啲今世因為因果報應嘅問題，咁你話因果報應嘅關係，咁你今世咪受得好咯？因為你前世做得好啊嘛。咁點解今世有啲人點解又唔好啊？佢見到咩都覺得煩惱嘅，成日都痛苦嘅，成日遇到都係逆境嘅，或者佢嫁得又唔好，或者嫁得唔好啊，或者呢個男人娶嘅老婆又唔好啊，呢個女人結咗婚嘅丈夫又呃佢啊，啲仔女又唔聽話啊，又唔肯讀書啊，又群壞啊，或者佢自己嘅生意失敗啊，成世人都好坎坷嘅，成世人都係活喺痛苦之中嘅。點解啊？佢前世做咗呢個罪業啊嘛，佢前世所做嘅都係唔好嘅嘢啊嘛，所以你好留意你所做嘅嘢啊。若欲知前世因，
今生受這事。你想知道前世我係做過啲咩事嚟呢？你唔使睇相算命啦，阿先生、阿太太，你睇下你今世受成點。如果你前世呢，你想知道你做過啲咩嘢呢？你今世好坎坷，又自殺，或者你屋企嘅人呢，個個都係大家鬥氣、鬥霎嘅，一早就離婚啊，家庭破碎啊，學業又做唔到啊，事業又失敗啊，非常之唔如意嘅呢。你前生罪嘅罪孽多啊！點解有啲人個樣咁好啊？有啲人個樣好祥和，男又好，女又講好美麗，男又講好英俊。點解人個樣貌嗰啲特別好㗎？佢前世修忍辱啊嘛，佢唔會喐啲係發脾氣㗎。呢啲人逢親喐啲發脾氣、大吵大鬧嗰啲咧，前世咧、今生嗰啲多數係醜陋嘅。咁點解佢呢一生咁富有啊？生喺個金鎖匙屋企啊！老豆老母係千萬億萬富豪啊！佢都10零歲就揸個 Ferrari 啦，20零歲又勞斯萊斯啊！咁點解我揸個 Volkswagen 仲係爛嘅添啊？點解啊？人哋前生啊做咗好多善事啊，佢積埋非常多善事，你咧一毛不拔，講到善事。人哋同你借錢免問，你借錢就得，借錢俾你就得，你唔還人錢，逢親借錢不還嗰啲咧，一定貧窮㗎，下一世。如果你爭人錢，唔好借，最好唔好借錢。你借咗錢唔還，你就大件事啦。點解啊？你借咗錢唔還，下世還，用咩方法還啦？咁啊睇你嗰個借你爭個錢嗰個人係邊個咯？如果你爭咗好多錢，你呃咗佢唔還，佢咧。喺某個地方係農村嘅，佢係養牛嘅，以牛為業，咁你咪投胎隻牛咯。你用你嘅力嚟報還錢咯，同佢耕田咯，耕完之後抵你去落屠房，就一刀就殺死你咯。即係你要還㗎，冇得唔還㗎。你想唔還就得啦，有因果報應㗎嘛。所以你今世你嘅受想行識，精神世界裏邊受咧，就係你前世嘅業力令到你受嘅。有陣時同樣係大家享受一樣嘢，有不同嘅受嘅噃。嗱，我講個好簡單嘅舉例，就喺佛學院裏邊又好，喺寺院裏邊又好，我哋寺院出家人，我哋所遇到嘅一切咧，都係平等噶嘛。你又食嗰啲嘢，我又食嗰啲嘢。我哋嘅受想識受想行識，大家平等噶嘛。大家分食物嘅時候唔會話你又多啲，佢又少啲，係平等噶嘛。同樣平等嘅遭遇嘅待遇嘅物質，但係有不同嘅人嘅感受。有啲喺個寺院嗰度，終日愁眉苦臉啊，樣嘢都睇唔滿意嘅，樣嘢都話唔得嘅，呢樣唔好，嗰樣唔好，搞到自己好唔開心。但有啲唔係，有啲活得好快樂嘅。屋企都係㗎，屋企嘅你幾個仔女，有啲6、7個㗎，你俾佢食嘅嘢都係一樣㗎嘛。爸爸媽媽煮嘅嘢一樣噶嘛，但係有啲咧就食得好開心嘅，有啲咧就發脾氣嘅，因為點解啊？每個業力唔同啊嘛，即係好似喺寺院裏邊，係有啲咧老參嗰啲人咧一樣，佢每日都好開心嘅。同樣食嗰啲嘢，有啲咧唔開心嘅，成日就係要活喺煩惱痛苦之中。你有選擇㗎，你就係要選擇煩惱痛苦。你喜歡選擇煩惱痛苦啊，抑或喜歡選擇安穩快樂啊？由你自己去挑選㗎噃。其實有一樣嘢，可能你未仲了解我。其實快樂憂愁係由你自己去挑選嘅。你千祈唔好跟住你嘅受走，跟住你嘅感覺走。咩叫跟住你嘅感覺走啊？你一見到人哋話咗你一句，一入咗你嘅耳嘅時候咧，即刻嬲，咁你個嬲嘅感覺咪出嚟咯？感覺一出嚟咧係親恨嘅感覺，因為人哋講句説話唔好啊嘛。你一聽咗你唔中意，你咪跟住嗰個感覺走啦。越走越遠咧，走到你就慘咯，一敗塗地。同佢打交鬧交，仇嫉惡如仇，貪親之殺盜又妄，因為你跟住感覺走啊嘛。You react with emotion, not with rationality. Don't react to everything with emotion. React with your rational mind。好，
那麼我越講越遠啦。你問我自殺，那麼我講得那麼多話。請問大師，自殺嘅人係前生嘅罪業大啊，前生嘅罪業好大，所以就自殺。咁如果點呢？我點樣改啊？如果我前生罪業咁大，咁我點改啊？第一件事，你用事修先，懺悔。第一件事懺悔先。當你懺悔嘅時候呢，你着個念頭呢都唔敢做惡事啦，因為你成日懺啊嘛，你唔敢做惡事啊嘛。即係話你隨緣消舊業，再不作新殃。你唔會增加你新嘅業力。如果當你增加新嘅業力嘅時候，有乜唔好啊？你加強你嘅惡業嘅時候，好快呈現咗惡業啦嘛。你唔增加佢，你對舊嘅業呢，隨緣消舊業，佢嚟到我咪唯有受咯，係嘛？冇法子啊，因為受唔係話係你自己造成噶嘛。但係如果你嘅善業強呢，你就可以改變啦。所以你話自殺嘅人嘅前生造成係今生嘅惡呢，多數如果年輕嘅多數係前生嘅惡。如果你年紀大嘅，亦都有啲花報嘅喎，所謂花報今生受報應，即係話呢，你今生做到個惡事好惡，你呢個惡嘅業力呢強，即刻就令你自殺。你唔使自殺㗎，如果你業力強啊，你唔想死都唔得啊，唔使自殺㗎，有自然命都冇㗎啦。今日有一段新聞，一個男子因為損失600元而發信多個機構要求調查，但係發信時加上白色粉末，現在被警察捉了，算是恐嚇。師父，這個人一念親心，我們在平時要如何修才可以把親心改過來呢？謝謝。你知唔知我哋人嘅問題喺邊度？人嘅問題，根據《維摩詰經》講，就係在於攀緣啊！咩叫做攀緣啊？你嘅眼、耳、鼻、舌、身、意，即係你外邊嗰啲啦，眼啦、鼻啦、舌、身、意啦，你知道啦，你嘅六根啦，對住外境色、聲、香味觸法嘅時候呢，你就產生一種感受噶啦。嗰個喺唯識學嚟講咧，係講受。亦都可以講得係前五根乃至到前六識乃前六識嘅產生一種初步嘅感受。嗱，我舉個例啦，譬如話你講咗句説話，咁啊你係聲音啦，咁我嘅耳就會當然係收你嘅聲音啦，因為我係六根啊嘛。你講個説話，我而家要解釋感受喎嚇，我哋先講點解要感受啊。咁我一聽到你個説話，你呢句説話咧係讚我嘅咧，我即時感覺到好開心，因為你讚我啊嘛。但係你嗰句説話呢講出嚟呢係罵我嘅呢，我即刻唔開心。所以呢個受呢，有樂受同苦受嘅，有喜受同憂受嘅，即係話呢，我嘅感受呢係隨住你個外境而領住我走嘅。你讚我就開心，你鬧我就唔開心。咁咪即係咩啊？即係我一世人都係活喺個感受裏邊咯。但係如果你修學佛法唔同咯噃，你修學佛法你有止觀嘅力量，你有禪坐嘅力量，你有呢個智慧咧。你話你鬧我一句，我第一念我可能話我唔中意，第二念我唔係啦。佛陀話俾我哋聽，唔好起瞋心喎。佛陀話俾我哋聽，我哋要忍辱喎。呢個時候你唔會有第二念、第三念啦。你將你呢個親心呢未發出呢個現行嘅時候呢，或者未去到享受嘅時候呢，你已經將佢改變咗啦。咁問題就係你嘅修行去到邊度呢？你嘅修行係咪去到受嗰個階段呢？因為你嘅修行去到想嗰個階段呢？嗱，唔怕失禮講多句，我哋出家人呢個修行呢好多啊，亦都有好多好進步嘅。去到受呢，佢就唔得噶啦。你講句説話鬧我，咪即刻鬧翻你轉頭；你講句説話唔中意我，咪即刻鬧。呢個係好，所以你睇個人嘅修行咧，你從個受嗰度睇到佢嘅修行嘅程度。你鬧我，可能
第一個念頭我好唔中意，但係我第二個念頭我已經平復落嚟㗎啦。我未去到親心個階段，因為我知道如果我去到第二個念頭、第三個念頭、第四個念頭一路咁維持落去咧，我就叫做咩嘢啊？如果我用行事抄裏邊咧，獨頭心念，忽起緣非，不名為犯。從緣思覺，即入犯科。即係話我第一句説話，你鬧我，我好唔中意啊！我係凡夫嚟啊嘛，你鬧我，我點會好中意㗎？我相信冇人咧就話你鬧我，我第一個念頭就好中意㗎。咁除非嗰個人係黐黐地咯，俾人鬧都會中意嘅咩？咁佢第一個念頭我可能唔中意，但係第二個念頭我就已經將佢化解咗啦。即係話你呢個妄心咧，呢個咁嘅受咧，照見五蘊皆空。第一個咩啊？我即時就照見受蘊皆空，我唔俾佢侵佔我。你個受係一條蛇嚟嘅，你想咬我啊，好難咯。我嘅修行已經去到個地步，你咬唔到我㗎啦。但有啲人唔係，繼續咬。但係去到第三、第四個念頭，佢開始入想啦，佢再分析，因為佢成日聽見講經説法啊、修靜坐禪啊、修止觀啊，佢去到程度高啦，咁佢咪解決咗佢問題咯。所以佛法係幫助你解決人生嘅苦惱，幫你從痛苦裏邊轉出嚟。我哋人啊，都係俾感受累到我哋好痛苦㗎。我哋永遠係活在感受之中。你想唔想就活喺感受之中啊？因為你想我超出呢個感受，我嘅修行已經超出個感受啦。